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PowerTaker。今日咧，我哋嘅常飛光纖咧又走出一波波浪壯闊嘅升勢。整體而言咧，其實佢嘅呢個趨勢嚟講咧係非常之強勁嘅。喺我哋嘅指標欄裏面咧，亦都可以睇到倒影力量指標持續維持喺一個藍帶嗰個跡象。下方咧，短中共振亦都係一個藍色嘅呢個量能巴咧喺度發散。咁喺呢個過程之中，我哋都可以對應見到個股嘅表現，其實咧同技術面嘅呢個動能咧係息息相關。喺呢個過程中，只要冇出現明顯嘅倒影力量轉紅色咧，咁就話明咧上升嘅動能咧仲未衰竭。咁如果呢個位置轉咗紅色，就好危險啦。喺呢個過程中，趨勢嘅變動咧，代表住動能嘅呢個延續與否。咁另外一個咧，我哋都可以再度使用 PowerTaker 裡面嘅呢個轉倉水平功能。點解話咧？因為轉倉水平功能咧，佢本質嚟講係定義某個位置嘅區間嘅壓力同埋支撐。喺呢個位置，我哋都可以發現嘅第一個位置，呢個位置咧，其實有一個明顯嘅一個區間嘅一個突破情況。咁喺呢個區間之中咧，上沿嘅呢個阻力咧係79.9毫半。喺呢個位置明顯有大陽燭咧出現咗一個突破。自從突破咗之後咧，再疊加我哋嘅呢個倒影力量嘅呢個綠色嘅呢個顏色嘅呢個呢個帶咧，咁就話明咩咧？個多頭動能已經出現咗強勢突破。再嚟到第二次嘅時候咧，亦都可以好清晰咁睇到啦嚇。第二波嘅呢個阻力咧，大概145。145呢個位置咧，都係一個強勢嘅突破嘅動能。自從有強勢嘅突破之後咧，先至會有多頭動能嘅一個發散。後尾咧我哋可以睇到啦，佢喺呢個位置進行咗一個回調之後咧，回踩到呢個區間嘅第二個區間嘅支撐115.5呢個位置咧，然後再度向上走。可以見我哋嘅呢個轉倉水平咧，可以俾到我哋一個相對阻力嘅一個情況啦，同埋相對支撐嘅情況。通過透視支撐同阻力嘅一個狀態咧，嚟到觀察壓力同埋咧我哋嘅呢個支撐嘅呢個波動情況。我哋可以適時根據支撐壓力嘅呢個支持啦，同埋突破嘅情況咧，調整我哋嘅倉位。就比如話啦，目前咧我哋嘅大支撐咧大概係145呢附近，只要唔跌穿145，依然有強勢嘅動能向上走。好，今日學習嚟到呢度，多謝大家。記得訂閱加點讚，即可用專屬鏈接享受額外的迎新優享。